睇唔睇得出呢個係咩啊？係啦，雖然誇張咗啲啊，俾大家睇下。呢個係 BB 尿布，BB 尿布咁咧有尿濕指示嘅，中間痕呢度咧見唔見到啊？有兩條痕嘅，就有尿濕指示嘅。原本而家咧係譬如係藍色啦，係啦，中間呢度有藍色啦，就會變咗做綠色，濕咗就變咗做綠色啦。咁其實同成人紙尿褲一模一樣，效果一樣。好啦，當 BB 濕咗啦，除咗條尿布之後咧，你會用呢一個唔好睇牌子啦。啲呢個叫做花士令咧，去抹定話係同佢搽翻咧，定話用 BB 專用嘅 pat 膏、屁膏咧，我就覺得真係開頭冇慳啦。呢啲有啲係石油副產品嚟嘅，你認清楚。咁如果你凡親見到有 petrol 呢啲字咧，就其實都係只係防止咗啲水分流失嘅啫。咁所以其實咧，你即係冚住咗個皮膚，其實冇保護到個皮膚嘅。係啦，小心使用啊！你睇一次兒科醫生都千幾蚊啦，係咪？